唉，奶奶，新年流流做乜唉聲嘆氣啊？你唔知㗎啦，我聽日覆診啊，一諗起都頭痛啊。覆個診啫，你頭咩痛啊？我上次去醫院覆診，哎呀，好多人過嚟同我講嘢，但係佢哋又冇介紹自己，我又唔知佢係邊個。唉，到我想揾佢哋問嘢，就唔知道邊個打邊個。你話係咪頭痛啊？唉，我睇你咧都係蒙查查㗎啦。我聽日放假，我同你去覆診啦。好啊，咁你聽日同我覆診㗎咯喎。嗯。其實要同病人有良好嘅溝通，從一個簡單直接嘅自我介紹開始，就係建立溝通嘅橋梁。就等我哋話你知溝通嘅奧秘啦。其實護理病人係好 easy，最緊要係你嘅心思，建立溝通係好鬼重要啊！溝通得好就乜都話咁易，病人想知你係邊個，好多嘢都想問清楚。見面嚟個自我介紹先，一句你好，我係邊個，簡單得嚟又唔會老尷喎。建立好關係係信任爭 ，nursing care 就更入心，耐心解釋病因，細心聆聽病人每分，一句關懷勝過千金，一聲問候係直情暖入心。你好彩，你好彩！到你啦，到你啦，到你啦！我喺度，我喺度。你好啊，我係病人服務助理莫助理啊。請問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你好彩啊！請你出示你嘅身份證俾我核對下身份啦。好啊，唔該晒你。係。好，俾翻個身份證你先。唔該晒莫助理。啱啦，而家輪到你睇醫生啦。請你入去診症房啊。好啊。唔該晒你啊，莫助理。唔好客氣。你好啊，李婆婆，我係郭醫生啊。點啊？條腰仲有冇咁痛啊？有啊，郭醫生，我呢排覺得痛多咗啊，食咗止痛藥都唔得啊。哎呀，咁慘啊！咁不如我轉介你去私家度照磁力共振啦，咁樣咧可以快啲知道發生啲咩事喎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，郭醫生。OK，咁一陣間咧，姑娘會教你點樣做噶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唔該晒，郭醫生。你好彩，你好彩。到你攞嘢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你好啊，我係莫助理啊。請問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李好彩。你嘅身份證號碼係 A1234567。啱啦，而家等我教你點樣預約下次嘅覆診期同埋攞藥啊。李婆婆，你仲有冇啲咩唔明啊？冇啦，莫助理，你解釋得好清楚啊，唔該晒你啊。咁就好啦，而家請你向前面去我哋嘅綜合病人服務站嗰度，會有護士教你點樣預約私家嘅磁力共振期。好，唔該晒你啊，莫助理。好啊，拜拜，拜拜。我哋去咯。李婆婆你好啊，我係護士黃姑娘啊，呢位係咪新抱啊？係啊，佢係我新抱啊。你好啊，黃姑娘。你好，頭先咧見咗醫生，醫生係咪都同你解釋咗咧，要轉介你去私家醫院嗰度做磁力共振啊？係啊，係啊，黃姑娘。不過我未曾約過㗎，麻煩你教教我啊。唔使擔心嚇，我會慢慢解釋俾你聽嘅。嗱，李婆婆，你做完磁力共振之後咧，記住跟翻個覆診期翻嚟見醫生，到時帶埋啲片同埋報告俾醫生睇就得㗎啦。你明唔明白啊？明白啦，黃姑娘，唔該晒你啊。唔使客氣。嗱，咁你記住咧，要好好保護條腰喎。咁如果有痛嘅時候咧，可以食止痛藥嘅，唔需要死忍㗎。知唔知道？知道啦，黃姑娘，多謝你關心。唔該晒你，黃姑娘。唔好客氣。好啦，咁你哋可以離開㗎啦。奶奶，你又話個個醫護人員都唔介紹自己嘅？唔係喎，佢哋個個都有介紹自己，仲好好人喎。切，我點知啫？上次都唔係呢間醫院。唉，佢哋個個都咁好人，不如我幫你寫張感謝卡，多謝晒佢哋啊！好啊，唔該。其實護理人員同病人之間如果有良好嘅溝通，除咗令到病人可以對我哋更加信任之外，病人對自己嘅病情亦都會更加了解。
從而減少佢哋嘅焦慮同埋恐懼嘅感覺，令到佢哋嘅治療效果更加理想，最終令到病人對醫院服務嘅滿意度都會提升。笑容送上化解憂愁，雙手扶持解病解憂，醫患同心共創健康，病人信任我有擔當，我有擔當。